瘦嘅話，佢唔識跳，你一樣唔響，答案一樣唔得。真係原裝到仆街。我唔係講你部車，我係講成個安裝結構可以做到好原裝。因為其實我哋做改裝最好嘅做法就係喺原裝位置上，唔影響你整體結構。最難嘅改裝其實係咁啊，首先就一下。撳啊！呢個係正常。